又係我劉博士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教日文第二堂，就係 A-I-E-I-O-U 嘅片假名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。首先係我哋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 I 嘅平假名就係咁嘅，今次我哋教片假名。片假名咧就簡單啲嘅，就係咁寫嘅。哇歐就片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教 E 嘅片假名。咁我哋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 E 就係咁嘅，今次我哋就教片假名，但係佢咧就好簡單嘅，就咁一個人字幕就搞掂噶啦。然之後我哋會教烏嘅片假名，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就係咁樣嘅，而家我哋要教佢嘅片假名，即係咁樣。首先係一隻，之後一隻一橫，然後撇落去，然之後我哋會教 A 嘅片假名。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就係咁樣嘅，而家佢嘅片假名就係一個咁樣咧。佢咧就係個公字嚟嘅，差唔多，但係佢其實唔係一個公字，大家要記住。最後我哋會教 O 嘅片假名，我哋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就係咁樣嘅，而家佢嘅片假名就係咁樣啦，就係一個財字咁樣。其實點解咧？有好多日文字都好似中文字咁嘅咧。唔講咁多住啦。如果你想繼續學日文嘅話，就記得要訂閱我哋劉博士嘅頻道。拜拜。然之後我哋會教 E 嘅片假名。我哋重溫一下先。之前咧就係咁。哎呀，我掉轉咗啊！我哋之後